Hello everybody，最近咧啱啱考完 DSE，收到好多大家啲 message 係問我點樣準備一個 JUPAS 嘅 interview，咁我想拍一個短片咧，教翻大家3個 tips 咧，係點樣可以咧掌握到咧 interview，同埋咧攞到你想要嘅 offer 㗎。第一個咧就非常之注重咧你個 first impression 留俾人咧嘅第一印象啊。點解咧？因為咧我第一次去報大學咧就係呢個香港大學啦，咁就以前中學就讀7年啦，咁就你如果覺得自己好勁咧，你可以中落去報拔尖啦。咁我嗰係覺得自己好勁啦，咁我咪去報拔尖咯。咁我報咩好啦？咁我嗰陣時係完全冇頭緒想讀乜嘢嘅，咁我淨係知道咧科科都係差唔多啦。咁就我唯一最唔中意咧係背嗰啲 biology 嗰啲嘅 details 咯，同埋啲 diagrams 啦。咁所以咧我就冇去報醫啦，我就咁揀咗另外嗰兩科就係 business 啦同埋 law 啦。咁所以咧我就去咗報呢個港大嘅 BBA law 啦，因為乜都唔使揀啊嘛，除咗唔想讀醫之外。咁就我去到嗰度係一個 group interview，咁就要諗一諗咧點解佢想俾個 group interview 呢個 setting 嚟咧？點解會模式係 group 嚟嘅咧？咁就其實好明顯係慳錢啊。不過除咗慳錢之外啦，佢想睇到你嗰個嘅 interactive 嘅 ability 啦，同埋咧你會唔會同人咧係傾偈啊？有啲 discussion 啊，有啲 leadership 咁㗎。咁所以咧就我去到嗰度就入到去啦，咁就其實啲學生喺晒度㗎啦，咁就個個係拎住佢嗰張卡紙啦，跟住喺度係背佢嗰啲稿啊，或者背啲 points 咁啦。咁就我咧見到人哋係咁啦，咁我就喺度諗有啲咩可以脫穎而出嘅咧？咁所以尤其是個 interviewer 咧喺度行緊入嚟嗰陣時咧，攞住佢張 clipboard 啦，我就即刻咧要揾隔離嗰位喺度傾偈啦。OK，so 喺度問佢 ，Hey， what is your name？How are you？What are you interested in studying？咁喺度同佢 strike a conversation。咁就嗰個 interviewer 咧，平時喺度一行入係見到個個係好靜啊，要自己講啦。佢一路見到我咧喺度同隔離嗰位傾偈啦，咁佢哋對我哋兩個咧都會有一個更加好嘅第一個印象啦。有啲 interactive 啊，有啲係 group discussion，有啲係 leadership 啦，咁就已經非常之好啦。咁所以記住成個 interview 未開始之前都要保持互動啦。咁如果唔知道點樣做啦，可以睇翻我啲 speaking 嗰啲筆嘅，其實都會教翻大家點樣去 respond to other people 㗎。咁所以你要有 confidence，同埋第一咧就係要有個 first impressions 係好㗎。咁第二個 point 啊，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 focus on why not the what。咁咩意思咧？即係咧你嗰個答案嗰個選擇嗰個項目咧係唔緊要㗎，你個 justification 即係你點樣解釋翻先係最緊要啦。咁例如啦，我就雖然冇去到香港大學，因為我想去海外升學啦，咁所以我就中7年就報咗呢個 University of Chicago 係芝加哥大學啦，咁就係好多諾貝爾獎嘅得獎者都喺嗰度教緊㗎。咁就跟住咧嗰個 interview 咧就喺度問我你最近睇嗰啲咩書啦 ，and then 就你對於呢本書有啲咩反思㗎啦。咁就我咧其實咧中學係冇睇過書嘅，因為我唔係咁中意睇書，我淨係中意寫書嘅啫。咁其實咧我最近寫咗本書咧，你叫做 Start College Guide 啦，咁你可以參考一下後面咧呢度咧有大扎嘅關於 admissions 啦，咁就會教翻你點樣去入大學啦，即係準備面試啊 personal statement 啊成個過程咧點樣做啊，咁就荃灣嘅 Be Excellent 即係有得買啦，或者中環嘅書店都會有得買㗎。咁就咧就因為冇睇過書啦，咁我就費事講我啲 English 嗰啲書啦，咁就去一聽就知啦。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一本書咧叫做 The Little Red Hen。The Little Red Hen 咧係我4歲嗰陣時咧睇嗰個書啦。咁就嗰個基本上係講一個嗰個故事叫做紅母雞啦。咁就基本上有隻母雞咧就想焗麵包啦，咁佢就揾人幫佢啦，即係揾啲唔同嘅動物喺度幫佢。你想唔想幫我耕田啊？你想唔想幫我喺度擺落焗爐啊？你想唔想幫我猜麵包啦？咁就係冇動物想幫佢啊。咁但係最後咧，佢自己就親力親為焗完之後咧，就問有邊個想食啦。咁就個動物就話我想食咁啦。咁佢就話唔得，你唔可以食，因為你冇幫到我啦。咁我就講翻呢個故事之後，再講翻自己一個經驗咧，就係喺中學度咧就開咗一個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club 啦。咁就本身係得我一個同埋個 teacher 啦，咁就冇人上嚟，個個話我喺度嘥時間啊，喺度都冇效果啊，或者環保根本係浪費錢同埋時間咁啦。咁我就呢個 club 咧就 run 咗3年之後咧，就開始有好多人 join 啦，即係70幾個啦，然後就開埋個小學部啦，同埋開埋一個嘅初中部啦。咁所以咧就講翻，其實咧雖然一開始冇人想幫你咧，你最後咧自己肯努力啦，會都有個收成啦。咁就係啦，咁我冇講到即係自啲功勞自己領曬咁啦，不過就話翻同大家分享翻個功勞啦，都冇所謂嘅咁啦。咁就去到 interview 啦，咁我就又掂咗啦，又入咗呢間大學。不過我都最後冇去到，因為我想去讀啲其他更加好嘅大學㗎。OK，so 跟住咧就第二咧，所以就係 focus on the why and not the what。OK，so 跟住第三咧就我哋記住好多學生就會成日係諗緊，我去讀大學有啲咩我想學嘅咧，即係啲 professors 好勁可以送俾我啊，或者係啲 textbooks 啊，或者我唔知咩啊，啲 course 好好啊，咁我好吸引啊，或者第時可以令我揾工咁啦。咁呢個咧做法係完全係平凡啦，同埋係錯㗎。你睇平凡就係錯啦。咁就點解咧？因為咧你想脫穎而出咧，你就要咧唔係你吸收嘢啦，係你貢獻俾人㗎。OK，so 個 key sentence 就係 I want to make a difference to other people's lives by 就做某啲嘢㗎。咁有啲咩係
咪啲咩例子啦？咁例如如果你想讀 law 嘅話咧，你就唔係話我想做律師，跟住就我想賺好多錢，我想做個 barrister 啊 solicitor 啦，唔係㗎。調翻轉咧，我學完 law 之後咧 ，I want to make a difference to people's lives by bringing justice and equality to the underprivileged， 即係幫啲社會比較弱嘅人啊，幫佢爭取權利啦。或者第二例，如果你想讀 business 咧，你就話 I want to utilize the business platform to bring capital and projects to third world countries， 即係幫助啲第三等嘅國家啦。或者你想讀 medicine 咧，你就可以話翻 I want to study medicine so I can make a difference to people's lives by providing healthcare and quality services to people living in rural China who do not have access to these services。OK， so 你想去到啲鄉村地方咧，幫人咧係有啲醫療嘅服務㗎。OK，so 所以個重點就係唔係你得到啲咩啦，係你點樣可以幫到你個校園啦，或者甚至乎係成個社會㗎。咁所以咧 recap 翻啦，3個 tips， 第一個就係 first impressions interactive 啦，一定要啦。第二咧就係注重翻你嗰個解釋啦，就唔係 focus on 你嗰啲答案嗰個選擇啦。第三咧就係你點樣可以貢獻去俾其他人生命，令到人哋嘅生活咧更加好㗎。OK，so 多謝晒，祝大家好運啊，拜拜。